幾錢買呢杯嘢98蚊， ？98蚊，貴一隻草龜係一條草龜，係送俾阿龜呢嚿。哇！嗱，今日肥夫過嚟南海啊，帶你去食一間廣州人同埋佛山人都好中意開車過嚟食嘅酒樓。好，到埗，石岐乳鴿村啊，細佢。咩湯嚟㗎呢煲？叫龜湯，龜湯嚟㗎。嗱呢排真係個人濕啊，好去濕啊啱啊，土茯苓煲龜呢啲啊接地氣啦啩，擺晒啲嘢食喺度。入兩位啊，邊邊邊啊？呢邊啊，好惡啊佢個樣，係咯，點啊？唔會打人㗎，少少。呢度點菜又可以選佳麗咁，我同你講，周街都可以點。名檔就咁喺度炒，鹹豬骨煲林大芥菜。真正嘅馬來西亞骨茶，新鮮嘅台山生蠔，有新鮮雞翅，蝦乾、魚乾、臘味蒸肉餅，哇！呢個好送飯啊！呢個嚟到乳鴿村冇理由唔食乳鴿嘅。有隻香茅乳鴿，有隻紅燒乳鴿，紅燒係熱氣，咁啊香茅啊。其實好多人都紅燒乳鴿以為係燒喎，但係基本上都係炸嘅喎，係嘛？係。哦，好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攞啊？我隻腳好痛啊！真係㗎，痛風啊，姐姐，真係㗎，真係腳痛啊，幫手啊，嚟，唔該你啊！自助茶水，乜嘢都自助呢度，反正就嚟到點餸都自助啊！隔中我成個圈先點到菜翻。下次我買個輪椅俾你啊！啊！下次買個輪椅俾我要電動嗰啲。呢煲嘢正啊！幾錢買呢杯嘢98蚊， ？98蚊，貴一隻草龜，有細頭有細尾嘅，即係唔係老演員嚟嘅。唔係，龜頭咧？睇到，哦，因為龜頭唔喐咁樣嘅。都爛咗啊！個龜頭爛咗，但係好罩忌嘅喎。誒呢嚿正，呢嚿我最愛。喂，唔係喎，兄弟，你而家未企得穩嘅喎，又要飲呢啲啊？係啊，好茯苓啊，嗰個去濕啊！我哋個人呢排濕啊，呢排濕你仲啊，好過飲啤酒啊，900蚊買唔到啊！最去濕啊！呢啲啊，赤小豆、土茯苓呢啲啊，廣東去濕湯水標配嘅兩樣嘢。啲赤小豆煲到起沙嗰種感覺，真係好似食緊紅豆沙嗰種咁。我真係唔知咩味。攞出嚟啊！送俾阿龜呢嚿，哇！骨膠原啊！啊，幾好食㗎其實，慢慢嚼下佢，好香㗎，嚟咯喎！哇！山葵和牛脷，佢呢個脷啊都切得好厚下㗎，應該會係好爽好滑嗰啲嚟嘅。哇！我估唔到第一次同和牛打車都係咁嘅感覺啊！和牛本身佢係好嫩好滑嘅嗰種一種牛肉嚟嘅，山葵嗰種清香味放落去咧，其實我覺得都係好夾嘅，但係我覺得個醬多咗少少。依間石岐乳鴿村咧出名就係乳鴿啊！以前我記得好耐之前嚟咧10幾蚊隻嘅啫，食到而家27蚊隻，滑得嚟又多汁，個皮又夠爽，帶少少呢個香茅味。但係佢呢個有香茅味嘅，我第一次食咧，鴿質靚。哇，好靚個肉！呢個就係蒸肉餅，三乾蒸肉餅，邊三乾啊？蝦乾、龍脷乾、臘肉乾，會唔會飯㗎？見到呢啲就唔食飯啦，問下會唔會飯先啦？蝦乾、龍脷乾、臘肉乾，下邊啲肉餅啲汁啊正，呢一啖係最精華。呢嚿肉餅啊，爽皮，咁好食呢個肉餅。雖然係等耐啲，但係值得等，好送飯啊！魚乾咧一定要實鹹香。生晒白辣椒蒸牛肉，呢啲就白辣椒啦。牛肉乾，啲風乾牛肉，呢啲牛肉咧應該係喺湖南嗰邊好多嘅。佢係點樣整嘅咧？佢係一嚿生牛肉，跟住咧攞落去個鑊底度辣一辣佢，跟住就攞上嚟風乾。又係童年回憶啊！幾錢啊？我哋今日點菜，我同你講，我哋點啱咗。第一個，我哋有湯飲；第二個，我哋有2個下飯餐可以送飯；第三個，我哋有牛脷同埋乳鴿，我哋就空口食送下燒酒，想要乜都齊晒。呢餐 pizza 238蚊，皮膚探價服，唔使行翻嚟收等。記得關注我啊！